testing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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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ne two three four，可唔可以幫我開個 Facebook 嗰度聽聽條聲？唔該唔該。係，大家好，仲有5分鐘開始啦，準備好未啊？1樓嘅上2樓，2樓嘅繼續留喺2樓喎。知唔知嚟緊我哋個 talk 講乜嘢啊？我哋嚟緊個 talk 咧叫任意東西，即係話到底有沒有真正意義嘅東方藝術呢？會係由我哋嘅滕玉強先生啦、黃孝葵先生、李世莊博士做嘉賓嘅。要搬走啊！我冇啊，我只我蝦個卡片合出。3支咪齊晒。再講一講叫啲人上嚟啦。呢個字咁個 topic 呢度啊嘛，任意東西啊嘛。辛苦你啦，今次。仲有5分鐘就開始嘅嘉賓講座，任意東西到底有沒有真正意義的東方藝術？各同學喺1樓嘅同學請上2樓平台。大家準備好未啊？咩啊？即就同嘢咯，就唔好同你講我。知啦，我仲會嗌你嘅咩？佢直頭先咪嗌咗我啦。係喎。唔緊要啦，你預備啦，你預備啦。馮以力先生請準備。戴口罩。唔得你啊！準備好未啊？我諗住主持人可能要介紹下。頭先喺樓。咁坐上先，你要叫阿 Anna 帶佢。咁鬼嘈啊！不過見咁多人你就啦。咁啊你？啊 ？OK 啦。我冇見你喎。都 Zoom 啊，所有啲嘢都。唔係啊，俾你準備。Art School 我有教嘅，暫時都係咯，但係都翻唔到學啦，都係 Zoom 啫嘛。Zoom 咯。係咯，咁都冇辦法。係啲學生覺得可惜啲啦。始終上堂個感覺係開心啲嘅。我依家呢度我都有教。啊！有啲都係今日第一次。我成個歌傳咗佢都好遺憾啊！我又冇開 cam 咧，我見佢睇 PowerPoint 咁唔使見我樣啦。啊！你都冇開 cam？咁睇 PowerPoint 使乜睇我樣啫？我又冇睇，我真係冇睇，第啲話好過啦話係咪先？定係成日 shoot？但係 PD 都得，定我唔識佢哋開嘅。即係你自己識嘅。係。我以為你老師因為其實成堂都係睇住啲作品，我樣喺度嘅即係阻撓。有2個褪後。係啊，你不如唔好掃亞慶啦。但係就嗰個氣氛啦，我覺得始終上堂係有個氣氛嘅。真㗎。我諗佢最實啲嘅。唔係你照樣前面嗰個位，你照樣前面嗰個位。今年我就得 high tip 㗎。high tip 嗰兩個 Art Free One Two。曾幾何時就教過 RMIT 嗰啲夜晚嘅啫嘛。RMIT 係啲嘅。嚇，即係夜晚幫你教過三個 course 都教過，跟住就冇。邊個係師傅你哋？頭先同誰咧？我最就而家應該係一個新嘅新接手嘅。跟住咧，歐海林。歐海林係歐海林。Paper 嚟㗎嘛。佢揾過我早幾個禮拜，再之前應該係就係都係畫畫嗰個Ivy 係咯 ，Alex 咯 ，Alex
邊好似冇咁大風，嗰邊冇咁大。我依班中大你大嘅而家係。使唔使翻到中大？中大就喺出邊幫佢做 USCS 嗰啲啊。佢開得好犀利，一浪接一浪嗰啲課程係。你即係佢人齊又開車嗰啲咯。嘉賓請就座。係唔緊要，唔需要識我㗎啦，我都係插科打諢。唔係好識講理論嘅。而家幫佢執下先，你明咁幫佢做老師嘅時候講嘢多啲。可能得。我成日睇你啲畫就好似經典嘅真人。我見過你係嘛？可能係火炭啦，係邊一次？火炭即係。係啊，佢大班人喺嗰個重新俾翻個通車你哋先，係啦。咁咧呢個我哋掹咗呢一個就死年係啦，呢個會有。係啊。我哋呢個就咁樣黐住喺度就可以啦，呢個係金。OK，好。好直接講。咁啊，冇少穿少少你身。係新疆。好，唔該。好，thank you。你係咪連美嬌嘅先得？係啊，我識咗佢好耐啊。係咩？係因為我第一次係介紹佢收藏我嘅畫咧，就係打交道。嗰個時應該係90年嘅，記得係嗰個我提山嗰度。唔係啦，你走咗依家上咗京啊，上邊啊？啲北京做嘅。邊咗嗰個？係啊，嗰個以前係就佢做嗰個發燒駐京辦。係咯，以前係嗰個伍嘉麟。你老熟啦。唔係佢嚟睇我展覽，我係新春做展覽，佢過嚟睇喎，所以我就記得佢啱啱做完展覽冇嚟，我記得。開始啦。大家好，係啊。歡迎大家嚟到我哋呢個智而未治嘅展覽第二個講座啦。咁我係今日講座嘅主持人，我叫馮以力，大家都可以叫我 Eric 嘅。咁我哋今次嘅講座呢個題目叫做任意東西，到底有沒有真正意義嘅東方藝術呢？咁呢一個講座嘅名呢，其實就取自於呢個鄭板橋嘅一首詩嘅。咁其中一句叫任意東西南北風咯。咁本來係講啲竹咧就找住啲石咧找得好緊咁樣，咁我唔理你咩方向嘅風吹咧都唔會冧咁樣嘅。咁翻返嚟講咧，我哋其實今次嘅講座咧就係想講關於水墨藝術啦。咁因為可能大家都知道就係香港對於呢個新水墨運動係一個好重要嘅角色嚟嘅。咁而家其實水墨藝術咧都喺香港裏邊咧都已經好蓬勃㗎啦，有一啲好專門嘅水墨嘅藝博啦，水墨嘅藝術嘅獎啦。咁大家都知道 M+ 咧嘅都有一個水墨館，有即係專門嘅水墨 curator 咁樣。咁可能發展到今時今日咧，可能都係時候咧可以即係望翻轉頭，其實諗翻水墨藝術係指緊啲乜嘢咧？下一個方向應該去邊度走咧？咁樣咁所以今日咧就好高興咧，就請到台上3位嘉賓啦。咁樣我諗大家都好熟悉㗎啦。咁就係即係我最左手邊咧就係李世莊博士啦。咁就係一個研究香港藝術史嘅學者嚟嘅。咁亦都係香港藝術歷史研究會嘅副會長咁樣。咁歡迎李世莊博士。咁跟住中間呢位呢，咁大家都一定識㗎啦，就係一個水墨嘅藝術界嘅前輩啦，黃孝葵老師咁樣。咁
係啦，黃老師咧嘅作品咧就大家都可能都見過啦，咁就多次入選呢個當代嘅藝術雙年獎咁樣嘅。咁而我身邊呢位咧，咁其實亦都唔需要再多介紹啦，就係陳玉強先生咁樣，係啦，咁係藝術家啦，亦都係即係有多年嘅藝術教育工作經驗嘅，咁亦都係現任嘅香港藝術學院嘅院長啦，亦都係我哋呢一個展覽嘅呢個我哋 MA 呢個 program 啊，叫中文大學藝術碩士課程嘅創始人咁樣啦，係啊。咁我即係其實講到呢度咧，我都有少少覺得其實呢啲名銜咧即係我哋道家都有句咁啊，名可名非常名啊嘛，係咪講呢啲名銜咧，反而就限制咗大家嘅嗰個咁嘅可能性咧咁樣？咁我唔知咁樣講咧，會唔會有啲東方嘅意味啦咁樣？咁好啦，咁啊事不宜遲啦，咁其實就主要就聽我哋嘅嘉賓去講嘅。咁我第一個問題咧，就可能想問阿李博士多啲先嘅，咁就係可唔可以簡單介紹下呢個新水墨運動喺香港點解會即係一個咁重要嘅發展喺香港度發生咧？大家好啊！聽到我後面應該 OK。首先多謝阿馮同學嘅邀請先啦，我都有啲愕然會揾咗我嚟做嘉賓，即係講香港藝術史嘅題目。因為我做咗呢個題目都好多年啦，其實陳生都認識我好耐啦。咁但係都係一個好小眾嘅即係項目，我覺得係。咁但係好難得即係同學有興趣啦，咁我就嘗試即係同大家分享一下，即係關於香港水墨運動呢個課題啦。時間有限啦，我盡量簡短啲啦。香港之所以即係興起新水墨運動或者水墨畫，即係呢一個咁樣嘅熱潮，所謂係其實同佢嗰個歷史、地理、文化，我諗各方面都有好即係重要嘅關係嘅。如果你即係回帶啊，我有啲似上堂咁啦，翻去即係20世紀我諗中期左右啦。戰後嘅香港大概40-50年代香港我哋知道有好多即係人口係即係激增啦，所謂係咁四方八面。我諗除咗打仗僥倖生存唔死得嘅翻嚟之外，我諗仲有即係好多喺中國內地嘅即係人係會移居嚟香港啦。咁跟住落去嘅歷史就係大家知道啦，國共內戰好，以至文化大革命好啦，都令到香港突然間係膨脹嘅人口。咁當中我諗好多係從事即係繪畫或者係我哋所謂藝術嘅一啲即係人物啦。咁係即係嚟咗喺香港嘅。如果講翻我諗50年代左右嘅香港，基本上我哋如果睇藝術界嚟講，係主要有兩個潮流或者係兩個我哋叫兩個分流咯，所謂係一個係好中國式或者另外一個係好西式嘅即係創作啦。西式嘅藝術，我諗主要嘅人物可能大家都聽過 Louis Chan 咧，陳福善啦，即個係我諗活躍咗香港好耐嘅即係畫家藝術家啦，以至可能其他有名嘅一啲油畫家，譬如好似李炳余本等等啦，咁都係50年代香港我諗係好出名嘅一啲從事西方繪畫嘅一啲人物啦。咁另外傳統中國藝術裏邊，我諗唔可以唔提國畫研究會啦。佢喺戰前可能講緊20年代已經喺香港活躍㗎啦，出名嘅好似鄧薰啊、鄧懿雅，以至好似後期少少黃波爺等等啦。我諗大家都即係熟悉佢哋作品㗎啦。其實主要個局面係一個即係咁樣中西，所謂中西兩條腿，或者係兩方面嘅發展啦。我諗直至大概去到60年代嘅初期左右啦，後生一輩少少嘅畫家，即係當中屬於後生一輩嘅畫家，大家都認識嘅呂壽琨啦嘅出現啦。咁我諗就開始慢慢係出現咗一個水墨畫呢一個所謂潮流啊。如果我哋睇翻呂壽琨早期嘅作品，大家都知道佢即係白椰啊、呂燦明都係即係傳統嘅國畫家啦。而呂壽琨自己本身都係畫傳統國畫嘅。我諗直至到大概佢同黃波爺一起。即係一齊好多時啊，好似今日咁去旅行啊，成日走去寫生，慢慢開始我諗佢有啲變化喺繪畫上邊。時間上即係又咁啱得咁巧，文化大革命嘅出現啦，中港嘅區隔嘅出現啦，我諗係成為一個好重要嘅一個誘因或者係客觀嘅因素啊，令到
以往嘅傳統中國文化，好似係一種叫做斷層或者係停咗落嚟咁樣。我哋知道文革中國基本上係閂埋道門啦，你係入唔到去，佢亦都唔會出嚟嘅。咁而喺香港嘅人接受慣傳統中國文化嘅老一輩老一代嘅，可能唔喺度嘅就即係唔喺度啦。新一批後生啲嘅，佢哋基本上係冇一個我哋叫正式嘅渠道啦，係接受呢一種所謂傳統中國書畫文化嘅訓練嘅。其實佢正正就夾咗喺一個我諗係幾有趣嘅關口裏邊嘅。你既想可能從事中國嘅即係水墨畫嗰種即係方法啦，但係亦都冇辦法做到以往即係早去2、3代人嗰種即係訓練咧。其實再加上我諗政治嘅氣候咧，嗰種中港切割啊，所謂係嗰種我諗心態係都幾明顯嘅，以至我諗慢慢就開始形成一種想同傳統中國書畫一種所謂切斷關係嘅一種趨勢。咁我哋睇翻即係60、70年代以呂壽琨為首嘅水墨畫運動，其實正正就係一個咁樣嘅方向。我唔敢講佢哋中唔中意傳統文化啦。但係起碼好明顯睇到啊，客觀地佢嘅作品睇到，佢係一種係好抽離，甚至乎係一種係叫做用今日嘅術語割席啊，呢個 term 都可能好敏感啊，割席嘅一種即係方式啊。呢個係一個客觀嘅即係狀況啦。咁至於我諗另外一個問題就係在於即使你喜歡好傳統中國文化、書畫文化，你好想去學呢樣嘢。我諗60、70年代嘅香港，你要學呢樣嘢都唔係咁容易嘅事嚟㗎。一就係未有好我哋叫做一啲叫做有系統嘅訓練啦，所謂係中大、港大都係啱啱開始有校外進修啦。課程裏邊都唔包，即係正式嘅大學訓練，所謂藝術科都冇呢一樣嘅訓練啦。咁你可以做就係可能做翻以前嗰種師徒制啦。你揾到個好師傅、好老師咁咪有機會學咯。咁但係呢個都係一個好偶然機會，唔係一度有系統嘅方式啊。所以變咗我諗喺呢個狀態底下，好多人開始慢慢係摸索嘅，所謂係既用水墨作為創作，但係可能亦都係需要摸索一條新嘅道路咯。咁呢個我諗係成個即係客觀嘅環境使然啦。咁再發展落去，我諗大家都好清晰啦。70年代至80年代，我哋睇翻公營嘅博物館嘅支持又好、宣傳又好啦，喺呢方面都係有助成個新水墨畫啦，叫做新水墨畫嘅運動嘅發展嘅。咁我諗大概成個背景係咁樣啦，或者我哋稍後我有機會再補充啦。好。先多謝阿李博士啦。咁再有一啲背景資料，可能俾大家去睇下咧，咁就會即係嗰個理解可能會更加好啦。咁就係我身邊呢2位藝術家嘅一啲作品嘅。咁啊，我就先去展示呢個黃老師嘅作品先咁樣。咁我可能好快講一次，跟住再睇下你會唔會有咩想補充咁樣咯。咁呢個咧就比較明顯啦。咁啊叫做山水畫咁樣，咁係都唔可以話非常之傳統，其實都已經有啲創意喺度嘅。咁但係起碼嗰個題材咧，都係比較所謂傳統嘅題材啦。咁但係技法啊、構圖啊、章法咧，咁都會係有啲創新嘅。咁呢個係個風景畫，我諗都係應該香港嚟嘅，應該係嘛？係咪香港嘅？得㗎啦，得㗎啦，係屋企嗰邊。係咯，咁樣。都好似用咗水墨嘅技法嚟去有一啲新嘅題材，但係都係山水，但係因為以前就好似少啲去咁着力去講落雨嘅景咁樣嘅，咁係啊，咁跟住呢啲再抽象啲啦，係啊，脈動咁可能係石頭咁樣，係咪啊？唔知道咧，即係都比較抽象嘅。山好似有啲喺喐緊咁嘅。係啊。咁而嗰個構圖咧，都好似比起傳統咧，都多一分創新嘅。咁跟住去到呢度啦，其實都係水墨畫嚟嘅。咁但係嗰個題材就完全變咗做城市嘅景觀啦。咁仲要係玻璃啊咁樣嘅一個反映嘅。咁就好似用頭先嗰個題材就搬咗去香港啦。頭先就芝加哥，咁而家就香港嘅灣仔嘅消防局啦咁樣。
跟住就香港嘅夜景啦。咁所以睇到黃老師嘅嗰個題材嘅涉獵呢，都係好廣泛嘅。都係香港嘅城市嘅景觀啦。咁呢個又都好特別喎。咁應該好似係塞車係咪啊？即係堵塞擁堵之夜係啊。塞車之夜。係啊係啊。咁黃老師係前輩啦。咁但係佢好似捕捉嘅某一啲景象咧，都非常之活潑嘅。咁係即係連明明塞車係一啲好似好煩厭、好麻煩嘅一啲即係一個咁樣嘅狀態，但係都可以俾佢叫做 capture 咗，變成係畫畫嘅題材咯。咁呢一個就可能嗰個符號性就多啲啦。咁係講深層次嘅矛盾。咁應該係講呢個紫紅嘅椰菜花咁，出邊係紅色，但係裏邊都係白色咁樣。咁好似係有啲寓意嘅。呢一個就應該可能有啲政治嘅題材有關添啊，即係集會都叫做俾黃老師入咗畫咁樣咯。咁呢個就係變咗係書法，但係亦都有啲水墨嘅效果喺個書法嗰度。咁所以講到呢度咧，我都想問一問阿黃老師咧，就係點解會有一個咁樣嘅題材嘅轉變咧？即係點解冇話我一路去叫做練習或者去訓練嗰個傳統山水嗰樣嘢？即係點解會有一啲咁樣嘅創新嘅元素咧？因為我如果話跟老師咧，就係跟嗰個黃袖花鹿仔係嘛，就鹿畫嗰個卯鬃鹿仔係嘛。因為佢就好強調係寫生，仲第二個強調就係生活。你就一定要畫你生活中間嘅嘢，就唔可以畫嗰啲以前人畫過嗰啲重生臨摹啊嗰啲咧，佢唔係好主張嘅。所以我受到呢個影響咧，通常我唔會話係用我個方法去畫嗰啲咩，預先知道係用我自己嘅邊種方法嚟畫咩嘅。通常我係睇到啲咩，我覺得想畫嘅嘢咧，就係揾啲方法嚟畫佢嘅。所以唔係話我有固定嘅方法就去揾嗰個題材，而係有咗題材反過嚟咧，就係嚟未必會有嘅。我哋一路學一路試下咁樣嚟反映嘅。係聽翻就係其實黃老師就冇被一個題材所限嘅，因為覺得藝術都係源於生活嘅。咁啊，生活我有啲乜嘢想去叫做將佢轉化為畫呢？咁我就做啦。咁我就冇話一定係叫做我問人就係要畫山水嘅咁樣。咁即係最緊要都係翻去嗰個生活上。最緊要係講你想講嘅嘢咯。你想講咩咧？你就用各種方法去講佢講出嚟就得㗎啦。啊，好，咁可能都可以睇埋下一位先，咁就係阿陳生啦咁樣。咁我都好快講一講，咁睇下你會唔會有啲咩補充咁樣咯？係啦，咁啊係啦，陳生嘅嗰個係啦，呢一個就啱啱喺浸大嗰度就展出咗冇耐嘅，係一個素描嘅一個作品嚟嘅。係啊，基本上係一個幾年來嘅一個我自己喺 studio practice 嘅一個集合啦。咁冇一個特別嘅主題咧係要表達嘅，不過咧就將一啲唔同嘅嘗試咧係將佢咧係展示出嚟。其實真係冇乜特別嘅諗法嘅中間。即係都會有少少係咪意識之外嘅？即係總之我當刻諗咁樣就試。我首先講我嘅背景啦。第一樣嘢咧，我咧睇下先，10零歲咧，應該15歲左右咧，我就已經係幾寫書法㗎啦。即係我寫好耐書法。咁入到大學之後咧，我就受咗一啲叫做 modern art 嘅一啲影響啦。咁我就從事 modern art 嘅創作多啲嘅。咁喺我教書嘅時候咧，就經歷咗 postmodernism 啊等等嘅一啲嘅洗禮，至到而家啲 research-based art， 咁係好複雜嘅一個學習過程。咁就喺我退休之後咧，其實我提早退休嘅，即係我56歲到我就已經離開中大啦。咁我就開始咧真真正正咧想重新揾翻
究竟喺我將來嘅日子咧，係可以點樣做到一樣嘢，就係做咗嘅作品唔需要抌咯。因為我以前做嘅啲作品好多咧都係要剪完就要棄置㗎啦，因為我做裝置嘅。咁我諗大半世人做嘅嘢都咁即係咁虛無，會唔會做翻啲實際啲嘅嘢咧？咁實際啲嘅嘢就係將啲嘢留喺嘅，即係啲思考嘅記錄留喺張紙度，而紙咧係最容易保存嘅，據聞咧保存得仲耐過油畫嘅。咁所以咧呢個考慮咧其實非常之功利嘅一個考慮。但係喺我自己嘅創作裏邊咧，過去3年咧，都唔係3年啦，因為56歲我一路都有成，唔係我應該咁講，我有 studio 之後咧，其實我有3年左右嘅時間啦。咁我基本上就係翻去我年青嘅時候所學嘅嘢咧，逐啲咁樣嚟到去對有興趣嘅方向咧，我就做㗎啦。我唔係好理咧嗰個係中國水墨啊，定係素描咯。而最重要一樣嘢就係話喺中間你見到呢啲雜碎咧，其實係有好多係中間已經有幾條嘅發展嘅線啊。而咧而家睇到嘅部分咧，其實就係呢幾條發展嘅線咧，其實唔清晰嘅。即係因為我將唔同嘅時候嘅一啲嘅主題，我係冇乜特別做一啲分類咧，我就貼上去㗎啦。有少少好似自己同自己貼堂咁樣嘅一個嘅做法。可能可以睇埋落去啦，因為都成日追阿陳生個 IG 嘅咁樣，咁呢啲都喺佢嗰度攞落嚟嘅咁樣。咁呢個好似係一啲字，但係字又發展咗一啲網絡咁樣。呢個就係基本上就係其中一條線啦，即係正話我講有幾條線，其中一條線就係中國書法。中國書法我諗我好難離開嘅原因，因為十幾歲，我諗10幾歲至到20幾歲嘅時間非常之重要，因為嗰啲經歷同埋嗰啲經驗咧係唔會走嘅。即係你就算後來變成點咧，譬如話你40歲啲經驗可能反而留唔低咯，10零歲至到20零歲嘅你就會留得低咯。咁我哋喺呢度做嘅嘢，基本上就係將啲書法橫同埋直嘅方法嚟到，即係個結構咧係伸延完之後咧，就某程度就係將個字咧係每一個伸延就係一個打破完之後咧，又再做翻一個組合咧，就係話喺個伸延嘅字嘅網裏邊咧，係再揾翻個圖像出嚟咯。咁有少少似 deconstruction 嗰啲 theory， 因為好多人都話文字根本就係一個 web 嚟嘅，係一個網嚟嘅。咁呢個網裏邊組織最後翻嚟嘅嘢係乜嘢咧？咁我呢度就嘗試係將佢變翻一個太湖石咯嚇。咁同埋即係除咗嗰個諗法之外咧，其實見到即係用筆嗰個技巧，其實都需要都幾高先可以做得到。即係有時可能即係之前陳生係做混合媒介啦咁樣，咁要攞現成物嘅時候，即係可能你都會講話因為嗰個即係手嘅嗰個 skills 咧，喺而家現代藝術裏邊就好似越嚟越個角色扮演越少啦。咁但係去翻呢度，其實應該都見到係即係除咗個諗法之外，其實係真係需要都真係有技巧。嗱，應該咁講，我係唔捨得一啲已經學習過同埋有經驗嘅嘢，我係唔捨得嘅。嗱，我好難講我可唔可以即係我要抌佢，我都要決心咯。但係我唔會話我自己擁護呢啲傳統嘅技巧，或者有個使命要點樣保存佢咯。我只不過話，如果有啲嘢咧，我覺得係幾好啦，已經係成為我嘅創作嘅一啲叫做 build in 咗嘅一啲能力咧，我係唔捨得無啦啦抌咗佢咯。咁我亦都諗唔到抌咗佢有咩好處咯。嚇！但係如果有啲情況係我需要抌嘅時候，我都會抌嘅嚇。咁呢個係咪如果冇睇錯係咪 iPad 嘅書法嚟？係啊，呢個係 iPad 嘅一個書法，因為而家嘅 digital 嘅網絡其實我唔係好識嘅。但係最重要一樣嘢咧，就係話 iPad 可以俾你 redo undo 啊嘛。如果你喺個宣紙上面唔得啊嘛，仲有一樣嘢就係可以喺 iPad 上面畫白線喎，話你一張宣紙又唔得嘅喎。咁即係話但係我當我做呢啲事嘅時候，即係裁剪同埋書寫，即係書寫同埋裁剪之間咧，我其實覺得自己做緊書法，同時做緊篆刻啊。
篆刻又係減嘅嚟嘅，書法係加嚟嘅。篆刻同書法同時係只能夠透過呢個 technology 先可以做得到咯。而佢嘅像真度又好得人驚喎，即係話佢真係好似毛筆做出嚟嘅東西咯。咁當然我想講就係我自己中意，但係似乎初展覽嘅時候唔係好多人中意，唔知我做乜，基本上係咁。咁呢個就係、應該冇睇錯，就係蠟燭咁上面有火啦。咁好似都用咗一啲西方嘅素描技巧，係咪？其實對我嚟講，好有趣嘅西方素描技巧。我注意嗰部分係點樣表達一個空間。表達空間咧，其實就係皴法，即係話前後嘅線條嘅交搭。咁皴法啦、書法啦、空間啦、動態啦、節奏啦，我睇唔到中國書法同埋素描有咩分別咯。我係唔睇到好大分別嘅。咁呢個係書法嘅 deconstruction 啦。呢個就視乎我就冇理到咧，究竟佢是否國畫呢個問題。但係如果你話佢水墨畫，一定冇錯，因為佢嘅界定方法咧係用 ink 同埋 paper 嚟到去做一個主導。咁好有趣嘅當我哋講，譬如好似好似我咁嘅人，受過西方藝術教育，又受過中國藝術教育。如果我哋今時今日仲做一啲作品嘅時候，我相信，如果用翻 postmodern 嘅情況嚟對描述嘅時候，其實就係話我哋學習嘅元素基本上係比以前方便咗好多好多，睇到好多好多唔同類型嘅嘢，而好多唔同類型嘅嘢咧喺我哋身上咧做咗一啲烙印嘅。咁問題就係話我哋當我哋再做一啲嘢嘅時候，我係根據翻自己手頭嘅資源嚟去做咯。咁呢個基本上就係話我手頭有咩資源咧，我就好坦白咁去用咯，就係咁。呢個就係字同畫就有老虎，有好似有少少就 collage 咁樣咯，係咪有個？你講得好好啊！collage 其實係就係而家如果你入藝術學院學習嘅時候所面對嘅情況就係話，你乜都學，你乜都識少少，你能夠做嘅咧，你又唔夠以前嘅人咁專注做好一樣嘢。咁所以你要做嘅嘢咧，就係點樣將呢啲你識嘅嘢咧，嚟到互相補充咯，同埋係將佢做一個相對嚟講未必好夠深度嘅一個表達咯。呢個都係 postmodern 嘅一個好明顯嘅特徵嚟嘅。所以就可能嗰個大家都睇到，即係個 title 叫 Confusing Tiger， 即係都有啲 confuse 咁樣，係啊。咁呢個最後就都係字，不過好似用咗油畫嚟去。係啊，我嘗試喺度諗，成日都講話中西合璧咁，你喺呢個材料我諗最實際㗎啦。你合璧嘅時候，你其實你真係用墨喺宣紙活動同埋用油彩喺 canvas 嗰個活動真係好大分別，因為你毛筆、水性顏料、宣紙之間咧 develop 咗咁耐，有佢原因嘅，就係你動作好少，但係變化好大。但係如果用油彩咧，你下下你都要做到佢盡，即係話一啲本來筆墨裏邊好細嘅變化咧，你要刻意去做嗰變化先會出嚟咯。咁我就諗起另一樣嘢啦，諗起碑刻，即係作碑嗰個動作，就唔係淨係畫畫個動作。作碑嘅動作點咧？就做出嚟嘅咯，即係話寫字同埋畫字嗰個關係啦。咁如果係畫一個字嘅時候咧，有咩條件咧？咁如果我同畫一張畫嘅時候有咩條件咧？咁你做一個比較咧，咁你好有趣，好多嘢彈咗出嚟嘅。咁呢個係我比較新少少嘅嘗試啊。咁聽起上嚟就即係陳生就好似即係希望我冇理解錯啦，咁就係會係一啲物料上嘅一啲問題，就想處理佢嘅。咁而黃老師咧就都有啲係啲即係生活上想表達嘅嘢想講咧，咁我就透過藝術方式嚟去表達出嚟咁樣。咁其實去到呢度咧，我都覺得就係要正正入去我哋呢個講座嘅比較核心嘅問題啦。咁就係乜嘢係東方藝術咧？咁樣咁，因為頭先陳生講到就係好似冇乜理到話我叫中國東方定係西方嘅，總之我有乜嘢嘅能力我就用出嚟啦咁樣。咁其實就係想問咧咁。
需唔需要真係界定呢個東方藝術咧？咁樣咁就算我哋話唔需要嘅咁樣，但係其實個社會上係真係有咁嘅界定。頭先有講就係話有水墨獎啊，有水墨藝博啊、水墨館啊咁樣。咁其實你講咗話嗰樣水墨咧，咁即係你就否定緊有啲嘢就唔係水墨啦咁樣。咁其實係應該點樣去定義好咧？咁樣係究竟係用嗰個媒介，總之你係筆墨紙咁樣。咁但係而家陳生又唔係喎，咁樣用油彩又得唔得咧？咁樣咁定係用題材咧？咁樣題材係咪就係文人嘅山水咁樣？咁但係好明顯，黃老師啊或者陳生其實都有啲題材係唔係淨係山水嘅咁樣。咁而家其實甚至有啲水墨裝置啊、水墨嘅新媒體啊咁樣，咁即係會越嚟越好似膨脹咁樣。咁究竟應該點樣去定義咧？定係用一個所謂東方嘅水墨精神咁就得㗎啦。咁而媒介咧就係次要嘅咁樣。咁睇下在座有冇邊位想發表下咁樣？我係比較我係比較中意東方，都係希望有東方同西方嘅分別嘅。因為我哋早兩日都討論到好早之前咧就已經好似林風眠就講過冇所謂東方西方，你畫得好咪得咯，大概係咁嘅意思啦。其實我覺得嗰個時代咧，林風眠嗰個時代咧，我哋講西方咧，通常都係講油畫啦為主啦，係嘛？西方東方就係水墨啦，西方就係油畫啦。佢到而家嚟睇咧，我諗中國係全世界油畫家最多嘅地方。中國嘅油畫嘅產量，我諗其他國家加埋一齊都未必有佢咁多。所以我覺得個油畫已經係我哋中國東方嘅畫嚟㗎啦。你去大風窗去睇下就知㗎啦。嗰啲就係我哋東方嘅油畫，而且我哋中國嘅油畫咧，有咗自己嘅一頭嗰啲風格，同西方油畫係唔係好同嘅。我哋都覺得有一種講法係中國油畫，所以我哋如果而家就係講油畫嘅同水墨畫嘅分別咧，就係東方同西方嘅分別咧，我覺得已經唔啱㗎啦。過咗呢個時間，呢個時代唔同啦。而家我覺得需要分別嘅咧，就係立體同埋平面。我覺得如果話立體個裝置咧，係畫咗係冇水墨嘅水墨咧，我就好難接受到咁樣嘅講法，係嘛？因為我覺得呢個如果係講水墨嘅精神，呢個裝置有水墨嘅精神咧，我都覺得好似有啲大陸人講嗰啲忽悠啦，係嘛？精神係一點唔係用水和墨可以表，水和墨本身係工具嚟嘅，佢唔可能有精神嘅。精神係我哋通過油畫、通過裝置或者通過水墨嚟表達我自己嘅精神。至於我嘅精神可能係中國人嘅精神同美國人嘅精神可能好唔同，但係未必係中國人嘅精神就唔可以用裝置嚟表達，一樣可以嘅，係嘛？美國人嘅精神都可以用水墨畫嚟表達嘅，我相信可以嘅。不過而家係與毛澤東好中意講一句係東風馬到西風啊！我哋只有就係聽毛澤東講嘅，應該係林黛玉講嘅嘛。最初應該係林黛玉《紅樓夢》，我講呢個普通呢個廣東話可能麻麻地，好似係林黛玉講嗰個唔係東風壓倒西風，就係西風壓倒東風，係嘛？所以我哋成日覺得好似都係我哋中國人學西方嘅嘢多啲，好少話西方人用水墨畫嚟畫嘢嘅，或者係表達佢嗰啲裝置表達嘅嘢，佢用水墨畫嚟表達，可能係冇嘅。從來冇聽人講過係水墨油畫，或者係油畫水墨調過嚟啦，或者水墨嘅裝置係我哋講水墨裝置，西方有冇人講佢個裝置水墨咧？冇調過嚟講噶嘛，冇話水彩水墨冇噶嘛，即係話我哋嗰個水墨畫有水彩或者油畫嗰個技巧啊，或者某啲方法啦，好少係調過嚟講嘅。所以我覺得而家基本上係西風壓倒東風噶啦。香港都比較明顯啦，
我哋去藝術館睇咧，有個裝置展覽，好似係好高嗰個一個裝置嘅展覽。我都睇到廣偉邦同埋馮永基都係做裝置㗎啦。因為明明係水墨畫家，點解夾硬都要佢哋做裝置咧？所以我覺得點解我都覺得馮永基嘅水墨畫好過佢裝置多聲。佢嗰個裝置同而家嘅裝置比，佢爭好遠。同你哋後生嗰啲裝置比，佢爭好遠。廣偉邦嗰啲更加唔使講啦。我哋都係好老友，我哋好好朋友。但係我覺得真係細咗啦。佢哋如果畫水墨畫，我覺得佢好睇啲。裝置咧係用呢度嗰啲裝置去。我頭先睇咗幾轉，我覺得好好多，真係好好多。嗰個佢嗰個要裝置俾我個感覺就好需要思想嘅。如果簡單嗰啲不過水墨嘅嘢變咗立體就係裝置啦，我覺得可能對裝置嘅理解同我哋而家後生嗰啲藝術家有啲唔同嘅。我係中意睇呢度嘅裝置，佢有啲嘢諗，俾你有得思考嘅。好多裝置我哋睇唔明嘅，呢度我睇得明嘅，我都已經係好鈍㗎啦。我可以睇得明嘅。其他可能或者我作少少補充啦。即係關於東西方嗰種分別啦，我諗其實都係一個人為因素，即係大於一切啦。我諗簡單如好似我哋今日講Asia 亞洲呢個概念啦。其實都係一個歐洲人嘅角度去睇，即係非歐洲地區嘅事物咁解嘅。等同我諗東方 Oriental 呢個概念。我哋讀文化理論哲學，我哋睇晒依嘅 Orientalism， 其中我諗一個好好例子啦，會係咁大家可能都熟讀呢啲書啦。咁，與其即係要去思考去分辨，即係乜嘢係東方，乜嘢係西方嘅時候，我諗從一個藝術家或者創作者嘅角度，我諗我都認同阿陳生嘅諗法嘅，咪鬼理佢啦 ，OK， 你都係東方定西方，啱用咪做咯。呢啲咁繁複、咁討厭嘅工作，交俾嗰啲做藝術歷史研究嗰啲人處理咪算數咯。所以我覺得即係做藝術歷史做批評嘅，永遠都唔會同啲畫家或者藝術家做到好朋友。即係覺得佢哋好煩啊！即係搞咁多嘢出嚟。咁調翻轉頭，佢哋都會係咁樣諗啦。點解你哋要即係分門別類，即係做咁多嘢？咁但係我諗即係從我角度睇，去研究去分類，其實無非都係想即係尋找即係嗰個所謂認識啦。希望喺裏邊即係再揾到多啲角度、多啲一啲諗法啦。即係作品以外。咁但係換轉即係作為一個藝術家，我又覺得唔需要顧慮太多呢啲咁樣嘅區分嘅。即係你諗得太多，只會限制咗你自己嗰種創作。呢個我諗係一個我諗係我相信嘅事情啊。雖然我唔係做緊呢樣嘢，但係我會認為係即係一個咁樣嘅睇法啦。咁翻返去講緊，即係如果水墨呢一種媒體、呢媒介，你如果翻到去我諗係古代嘅時候，你講緊中國即係歷史好長遠啊。我哋主要睇可能講緊宋元明時候嘅一啲水墨畫，一啲文人嘅即係創作，文人畫家嘅創作，其實都係一啲好小眾嘅即係創作嚟嘅。我諗佢哋即係做創作嘅時候，或者嗰個年代，佢係冇考慮過觀眾呢個因素嘅。佢畫畫好，寫字好，佢自己 happy 啫嘛，佢自己開心，係一啲好 expressive。我哋講緊係一啲表露自己情緒情感嘅一啲過程啊，所以可以咁講啊。只不過去到今日可能會成為博物館嘅一啲即係作品啦，或者拍賣行裏邊啊，好多人爭相去儲嘅一啲作品啦。佢哋做創作或者係寫啲字畫呢啲畫嘅時候，我諗做完就算數㗎啦。我諗你聽過可能講藝讚啊，寫字畫畫好啊，聊以自娛啊，自己 happy self entertainment， 即係自己開心咁就完㗎啦，係冇諗過即係後著會係點樣俾人收藏，點樣去展覽㗎。咁所以嗰個角度或者嗰個出發點其實係好細，係一個好小圈子叫讀。我諗同西方繪畫或者藝術有一個好大分別咧。西方藝術或者個繪畫做出嚟就係要 display 去沙龍展，所謂畢業展咧，即係佢哋所講嘅藝術學院裏邊訓練咗好多年啊，5、6年、7、8年，好辛苦咁畫畫，望係乜嘢？畢業展啦，畢業展要即係將個作品拎出嚟 show 俾即係觀眾睇，因為呢個就係決定佢以後嗰條路啊，我可唔可以做即係成名成為大畫家或者大藝術家嘅一個即係最重要機會咧？咁所以大家其實個諗法出發點係好唔同。
咁如果硬要即係將兩樣嘢即係我哋係撈埋一齊嚟去即係作比較，咁我又覺得係都有相當困難嘅。咁當然去到今日都好難分啦，即係所謂東西西東，即係撈到都好亂晒龍㗎啦。如果話東方嘅藝術可能係好受西方嘅現代主義啦，即係取例啊 OK 嘅影響，咁調翻轉頭，西方何嘗唔係受過即係東方主義或者係東方藝術嘅影響啦？簡單而言，我哋睇翻可能18世紀嘅中國風啊 Shinrashi 或者係Impressionism 啊，印象派裏邊對日本版畫浮世繪嗰種影響，咁呢個係好清楚係咪啊？咁冇話邊個影響邊個多啲，各取所需，我覺得。咁作為 artist 咪係咁樣嘅心態咯，啱用咪拎嚟用咯，佢理得你係東方定西方啊？只不過我諗我哋作為觀眾好，或者係做歷史研究、評論等等，希望可以即係從多啲唔同嘅角度去睇作品嘅時候，會嘗試做一啲咁樣嘅分類咯。我唔敢講一定 work 㗎，可能係即係製造更加多嘅問題出嚟都唔定嘅。我曾幾何時都諗過，其實係咪即係自己作繭自閉或者係自尋煩惱呢？喂，直接睇個作品咪算咯，唔好諗咁多。諗得太多前設嘅時候，即係限制咗一個框框喺度，我覺得會係。即係我嘅諗法會係咁樣。我自己有啲矛盾嘅，矛盾咧就係你見到正話我嘅作品咧就因為阿 Eric 咧就喺我 IG 嗰度抄咗幾張，咁我亦都好樂於即係如果有啲咩唔妥賴佢咯，咁就唔會話我自己揀出嚟嘅，咁揀出嚟嘅嘢咧，其實嗰個嘅嗰個面向都有啲散嘅嚇，咁可能有大家朋友都可能有個睇法就係話，我乜都做。我想講，因為我自己嘅身份係有啲複雜啊，因為我除咗自己做創作之外咧，我又教過一段好長嘅時間嘅書嘅。咁變咗咧，我自己有時我自己做作品，我好坦白講咧，什麼是中國畫？如果拿起紙張、宣紙同埋毛筆嘅時候，我真係會諗嘅，我會諗翻嗰個傳統嘅。咁如果你嘅問題問我話，嗰個中國畫或者個中國性點樣定立咧？我真係會諗下呢啲問題嘅。例如我自己就會將好簡單咁將呢個中國或者東方藝術嘅啲 core 嘅嘢係乜嘢咧？咁我就將佢 reduce 成為兩嚿嘢，一嚿嘢咧就係 memory 咯，即係記憶咯。記憶就包括埋歷史啦，即係喺個中國繪畫史裏邊發生過嘅嘢啦，即係唔同嘅人做過咩嘅嘢，有咩突破啊，同埋佢突破最多去到邊度就會停㗎啦。咁呢個限制咧，其實就係因應嗰個物質條件啦，即係第二樣嘅講法。物質條件係乜嘢咧？就係話嗰個我就會你點樣去講文化上嘅影響喺唔同嘅時代咧，你都會揾到外來嘅影響嘅，即係話呢個中國其實不斷變嘅。但係另一方面咧，就係話有啲咩唔變嘅咧，咁我就嘗試物質條件嘅諗法，我就係嚟自中國嗰支筆咯，同埋紙咯。咁因為中國嗰支筆係尖嘅，咁所以咧，如果你要寫書法，你唔係尖頭尖尾嘅時候，你就要諗辦法，利用一支咁簡單嘅筆嚟到做出好多唔同嘅形狀，嚟到去變成可以描繪呢個世界其他嘢嘅一種能力。咁即係話書法之所以存在，就因為嗰支尖嘅筆，而咧書法運動裏邊嘅複雜嘅，即係譬如好似回風啊、路風啊、停幾耐啊、張紙會化幾多啊，呢啲咧其實就呢啲物質某程度就決定咗你操作一張畫嘅時候嘅時間好短。即係如果係用生紙嚟畫畫，時間越短嘅時候會點咧？就係話你要喺個好短時間要做好多複雜嘅決定啊。咁而喺畫油畫嘅時候，因為我有畫油畫啊嘛，所以我比較會比較清楚啲嘅，就係話我畫油畫嘅時候個我同埋我揸住筆嗰個水墨嘅我係好唔同嘅我。咁而如果你係講東方精神咧，就我估計支筆嘅構造，因為個筆膽儲到水，因此佢先可以拉條好長嘅線咯。如果係油畫筆咧，你拉兩下就冇咗㗎啦，嗰啲油彩，所以你係疊一啲光出嚟咯。
即係我會有呢啲由呢啲原理咯開始翻去個工具。好啦，工具佢咁齋，即係咁簡單嘅工具，你其實如果要表達一個豐富變化，你就要好複雜嘅操作方法咯。操作方法複雜，但係你嗰個工具好簡單，咁啊配得到啦。調翻轉咧，油彩咧就揾個光嘅時候咧，佢基本上面塊嚟去堆積一啲嘢咧，咁又係一個好唔同嘅對於現實外部世界嘅關係嘅組織嘅方式。因為如果你用光去表達嘢咧，同你用線條去勾勒嘢咧，係表達緊你同世界嗰個接觸方式咯。嗱，咁我就會用翻個畫畫佬嘅角度去諗呢啲問題嘅。咁由於呢個亦都係由於即係我對書法，即係我接觸中國藝術由書法開始，好多人亦都話書法其實係中國藝術嘅根本。咁呢樣嘢都唔係淨係我講嘅，咁有好多人都講。我尤其係有一次問下，即係以前我哋嘅校系主任啦，即係中文大學好早係將阿屈志仁啦、屈生啦，咁佢係做好多研究啦，咁佢都會同我講話最犀利嘅中國藝術嘅時代係咩啊？咁佢話俾我聽係南宋。咁佢第二咧就係中國嘅無論雕塑又好，佢嗰個繪畫都好，佢嘅特徵係咩？線條。嗱，呢個就係佢幾廿年嘅一個。咁我當然啦，就佢就咁講，我都要慢慢翻去諗下。咁南宋嗰咩時候啊？佢就係偏安咯，自己鎖住自己咯。文化之所以出現，就係因為唔同外邊交流咁多咯。一交流多，譬如好似今時今日，點解我哋有今日呢個咁嘅題目出現咧？就係因為我哋交流多咯。你交流越多嘅時候，越難梳理嘅。即係你好難梳理究竟邊部分其實係你借翻嚟，邊部分咧你係其實係自己有。咁如果你講自己有，咩叫自己有？就係最好人哋冇咯。如果自己又有，人哋又有咧，你好難講到自己有。咁如果喺一個咁開放嘅社會，我哋今時今日再講中國藝術嘅時候，咁我哋就真係要翻去我哋嘅記憶，即係我哋嘅歷史嗰度嚟到揾翻啲線索，嚟到去規範翻，即係劃地為牢，就係話其實 origin 喺邊度嚟嘅。咁如果阿屈生話南宋嗰度嚟，咪睇下南宋嗰度發生咩事嘅。當然我唔會話南宋嘅繪畫先係最好，我唔會咁講。但係咧，我想講就話要孕育一個地方嘅文化咧，如果要一個好 unique 嘅文化咧，佢最好就同外界隔住啦。講真。即係一段長嘅時間，佢自己有內部醖釀，因此佢嘅土地資源、佢嘅文化資源咧，就可以喺一個比較窄封閉嘅系統裏邊咧，係孕育成型咯。咁呢樣嘢，我又諗起另一件事咧，就係如果以香港今時今日嘅藝術，我成日都有個諗法嘅，就係話點解香港嘅早期嘅藝術同埋後期嘅藝術，即係我哋而家講緊嗰個傳遞嗰個嗰條直線咧，成日都做唔到，因為我哋其實比較香港好奇怪，我哋啲老師唔係好尊重，唔係我哋啲學生唔係好跟老師嘅，因為咧跟老師就會方死嗰啲 credit 俾晒佢咁，真係喎，去台灣都唔會喎，大陸都未必係喎，係香港係咁嘅喎。我有個自己嘅一個唔知啱唔啱嘅理論就係，其實香港嘅橫向移植咧，係勁過佢縱向承傳，佢每一個點咧都俾人哋干擾緊，不斷被干擾。香港係不斷被干擾，但係喺不斷被干擾嘅同時，你又要話我哋唔被干擾嗰啲係乜咧？咁我又諗起蘇東坡，如果今日係香港嘅藝術家咧，佢應該係個飛仔嚟咯，即係佢未必會話，即係話點解我哋見到當時以前嘅人嘅士大夫嘅水墨係咁嘅樣，就因為士大夫藝術嘅流行嘅傳播嘅範圍好窄啊嘛，因為你係要有錢人讀過書嘅人先能夠見到一啲好嘅作品啊嘛，先可以學習好嘅作品啊嘛。咁佢一定會係一個內部循環嘅一個系統嚟咯，佢出唔到去咯。咁所以越嚟越精緻咯，即係話用支筆越嚟越叻咯，用墨越嚟越叻咯。但係今時今日咧，唔係話我哋冇咩技巧，冇咁嘅紙，冇乜筆。我哋今時今日咧就選擇太多，而選擇太多咧，有好多係唔係香港嘅添，因為我哋香港城市嘅成功，某程度就係佢開放啊嘛，就話咩嚟我都會接收咁滯。咁某程度要做一個叫有風格嘅承傳中國文化嘅一個城市，
我覺得真係好有難度啊，因為首先要你所認知嘅中國文化要贏到你所知道嘅外來文化先，即係你要好清楚贏到，又或者呢樣嘢係能夠令到你嘅作品能夠俾人哋睇得到咯。咁當然我覺得中國即係如果香港嘅水墨運動喺香港能夠有力嘅話咧，其實好多時都係某程度係刻意做嘅，佢未必係自然生成。就係我要水墨會，我要乜，就等於話我係中國人，所以要到中國人協會咁嘅多啲咯，好似。就算我睇下黃生嘅作品，我其實覺得咧，佢嘅作品係同光好有關係。光，我覺得你嘅作品咧，光線好有關係，因為其實對光有反應咧，即係嶺南派以後咁滯嘅。所以其實我睇你嘅。首先係水墨畫咧，就俾我哋嘅感覺，其實已經唔係道地或者我哋流傳咗幾千年所講嘅水墨咯，已經有若干嘅一個變化。但係有趣，因為你嘅興趣仍然係用一個叫做中國 aesthetics 即係個美學嚟到進入去，因為你嘅詩意咧，同埋嗰種黑色單色啦。係其實個形式係賦予咗嗰樣嘢咯。咁但係如果要即係對唔住，我講多咗少少就係嗰個書法，其實我覺得係今時今日我自己睇翻係個 core 嚟，就好似支筆就係個 core。你講先。我諗好難翻轉頭㗎啦，即係一個開放社會，所謂全球化而家嘅年代，我諗即使即係翻中國大陸如是啦，都係好難即係翻去我哋所講精英主義嘅年代啊，宋元明年代即係文人社會嗰種即係狀態㗎啦。正正你講就係一個好封閉或者係好一小撮人啊，精英主義嘅一個所謂制度底下，先至可以出產到即係咁多所謂比較高水平嘅即係作品同埋即係藝術家、書法家等等啦。今日就係一個民主化嘅年代，所謂係網絡即係信息嗰種民主化，所謂即係人人都可以攞到信息嘅，太多嘢睇啦，其實係花多眼亂。我諗我同啲學生接觸都係同樣嘅即係狀況啦。我唔驚佢哋學唔到嘢啊，驚佢哋學唔切啫，太多嘢，根本係即係每日所接收嘅資訊咧係多到即係爆炸咁滯嘅。學院嗰個制度，即係學3年好、4年好，其實係一個好短嘅時間啦。如果我哋即係要求佢有好好嘅技術上嘅即係磨練啊，除非佢本身係即係自己已經係有相當嘅水平啦，否則嘅話，我諗一般嚟講都係仲係處於一個我咁講起步嘅階段啦。你自己都唔係好清楚自己做緊乜嘢好多時候，咁呢個係事實嚟嘅。咁技術嗰樣嘢係真係需要時間去沉澱嘅，即係冇急就章呢樣嘢。咁我諗學院即係個訓練裏邊可以提供或者幫到佢，可能係從一啲比較理論上或者歷史上邊方面提供多啲資訊或者知識俾佢啦，令到佢思考可以即係多啲啦。咁令到個作品出嚟個面貌會係即係希望會有唔同啦。咁所以剛才所講書法我都好中意書法，但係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好難嘅題目啊。尤其去到今日，我諗我成日問啲同學，即係你最近拿起支筆寫嘢係幾時咧？唔好話攞毛筆啦，拿起支原子筆或者鉛筆寫中文字，係幾時嘅時候咧？我哋即係連即係寫嘢嗰個習慣，日常寫嘅習慣都冇嘅時候，好難苛求即係走去學書法或者係所謂傳承呢種咁樣嘅傳統啊。又翻去即係古代社會，拎起紙筆寫嘢嘅人都係文人啦。基本上係日常操作，你要寫字就要攞毛筆㗎啦。基本上係人人都識嘅，即係文人嚟講係寫字啊，所謂係。咁嗰個訓練我諗係同今日好唔同。今日因為可能興趣嘅關係，我走去學書法啦。咁但係當中有幾多人呢？呢個先至係一個大問題。我哋資源係有嘅，其實係充滿住呢啲咁嘅資源，但係即係有冇人會好好利用或者諗去用呢樣嘢呢？嗰個就係即係後話啦。因為實在太多選擇啦，上網用電腦或者用即係再新啲嘅科技去做創作嘅即係人，即係大有其人。咁一啲所謂比較傳統舊式啲，可能要好耐先至見到功夫啊，所謂嘅一啲物料，我諗好快玩多兩玩啲人掉轉頭走㗎啦，冇嗰種耐性啊。咁我諗呢個係最艱難嘅事情啦，會係。
我覺得我自己畫畫，我一定唔會考慮我係西係定東呢個問題嘅。諗到點樣畫得好就點樣去畫㗎啦。所以我有光咧，主要係因為我住喺海邊咧，我畫嗰個海咧，以前都係用勾線嚟畫嘅，傳統中國畫。但係我睇到嗰啲海咧，同勾線嘅中國畫嘅海咧爭好遠。因為我睇到嗰個海面咧係一定係有光嘅，光嘅意思係有時嗰個光形成咗嗰個海面咧係好豐富嘅。如果你唔用光咧，我覺得係冇可能表達到嗰個真實個係或者係呢，因為我係比較主張寫生㗎嘛，所以我一定係會點樣去畫到嗰個光咧，我係點樣去畫，咁啊所以比較強調啲光。我係講下書法咧，我真係好識書法。我係成日大家都係咁講係書法有畫啦，我嗰個畫肯定係書法嘅，我完全係唔考慮書法。反而我覺得應該係到而家呢個情形咧，應該係畫入書法應該調轉嚟嘅，因為我哋畫講構圖，仲可以用淡墨、濃墨。副筆咩筆，我哋嗰啲手段咧會多過書法家好多好多，而且可能我哋嗰啲審美觀咧都開放過書法家好多。好似頭先你寫到東西南北嗰幾個字咧，我諗你俾邊個書法家嚟睇咧，都係一定係批判你㗎啦，批評你嗰種書法。但係我哋嚟睇咧，覺得好有味道，仲有另外一種味道啊，可能係畫嘅味道，未必係書法嘅味道。係嘛？如果講得比較重少少咧，我哋去拍賣行睇咧，一定係李貨演插白石嘅書法貴過所有當地嘅其他書法家，一定係畫家嘅書法貴過書法家，呢個係現實嚟嘅，因為佢確實係寫得好，呢確實係你攞嚟做比較，好似插白石或者李貨演嗰啲書法咧，真係佢有畫個感覺。係嘛？所以嗰啲鬼佬我都睇過，鬼佬好似寫書法咧就寫狂草啦，類似狂草嗰啲咧，佢嚟做書法。有時我哋去意大利睇嗰啲商標咧，仲係以為係中文添，其實佢係用嗰啲書法嚟做佢鬼佬嗰啲商標都係借用啦。所以我覺得書法，我唔覺得有咩太大個發展。如果要發展咧，都係畫家嚟搞會好啲。其實咧就聽完各位嘉賓分享咧，我諗到會唔會有兩個矛盾嘅位嘅？咁我想都係請教下啦，就係即係第一個矛盾嘅位咧，就係當然我自己都好認同咧，陳生講就係話其實我做藝術嘅時候根本都冇諗咩東方西方啦，咁我即係有啲乜嘢技巧我熟邊一樣，咁我就用落去咁樣咁。即係頭先阿李博士都認同一句啦，就係做藝術家使乜諗呢啲啫？即係諗呢啲就留翻啲 art historian 啊或者 art critic 去諗咁樣。咁但係我再諗咧，就係嗰個矛盾嘅位。雖然就係話我做創作嘅時候未必會咁樣去諗，但係其實我做創作都係想同人溝通。咁想同人溝通，其實都係想有觀眾。咁想觀眾去明白、去切入、去理解、去欣賞咁樣嘅。咁有時即係我諗任何嘅藝術作品咧，要去欣賞，應該最好都會有個脈絡咁樣嘅。即係例如頭先阿黃生黃老師嘅一啲畫啦咁樣。咁如果完全拋開個歷史嚟去講，就唔係我一個城市嘅景物咯咁樣。咁但係如果我哋知道，呢個係一個水墨嚟嘅，水墨畫嚟嘅，咁嗰個技巧咧就係從傳統嗰邊去變化出嚟嘅。咁可能去到呢度就會知道，呢個係一個創新咁樣。咁可能嗰個欣賞嘅價值又會再高咗咁樣。咁好似即係一個矛盾係就係我哋唔能夠避免去用一啲歷史嘅脈絡去嘗試去切入去理解一啲作品咁樣咯。咁而第二個矛盾咧就係可能再深入啲，就係東西方藝術嘅嗰個可能係一個根本啦咁樣。咁就係東方文人藝術，咁可能係想講一啲精神性嘅嘢嚟嘅，咁可能係身心合一啦咁樣。咁而西方嘅即係尤其係後現代開始咧，咁就即係同嗰個哲學掛鈎啦。咁就係要去質疑一啲嘢嘅，我哋會反思，要質疑咁樣嘅。咁
所以先至咁多所謂嘅創新啊，或者唔同嘅物料啊，咁亦都可以再回應一啲社會嘅議題啊等等，都係從一個質疑嗰度去出發咁樣。咁其實呢兩個即係最深嘅嗰個出發點，如果係唔同嘅話，咁其實會唔會都係即係有一個矛盾喺度咧？咁樣即係睇下各位有冇一啲意見。Hello， 我嘗試回應下第一個嗰個矛盾啦。即係觀眾同埋即係作者之間嗰個你講嗰個connection 係咪啊？即係要有啲脈絡咁樣去。我諗呢個矛盾永遠都存在㗎啦，係冇辦法即係完全所謂疏離嘅。我諗正亦都係有呢個矛盾喺度，啲作品先至好玩，所謂 readable 啊，閱讀性高啦。如果係咁容易睇得明，好多時候好直接嘅話，作品個可讀性相對可能係低嘅。如果即係你換轉一個角度咁諗嘅時候啊，咁呢個亦都我諗係長期一個讀者同埋作者之間嘅一個所謂拉鋸叫做係。其實講緊一種 bargaining，一種係大家喺度拉鋸嘅關係啦。你作為一個作者嘅時候，當你要考慮太多讀者嗰個諗法嘅時候，好自然會失去咗自己嘅一啲諗法啦。呢個係我諗係好自然嘅事。但係調翻轉頭去到好極端，你完全唔考慮觀眾嘅時候，作品可能亦都係好難明白啊！即係如果當你個修辭手法用得唔係咁好嘅時候，會出現好多問題，就係話有啲作品好難睇得明嘅。咁我諗我哋都會經歷過或者經驗過咁樣嘅事情啦。所以我諗一個作者好多時就係即係佢創作嘅過程，我唔知陳生會唔會，可能就會係一種考慮，就係浮遊喺一種咁樣嘅狀態裏邊，即係究竟去到幾多呢？即係想講嘅嘢係要修辭上邊要用到幾多先至可以令到觀眾去明白呢？又或者會唔會其實都有啲想保留，唔想講得咁白嘅，有啲嘢係即係留翻大家去思考、去思索好過啦。即係留翻一啲所謂叫做空間啊。咁我諗呢個係永遠冇辦法即係梳理到嘅，即係中間一個所謂 grey area 或者係一個嗰個其實就係我諗係一個大家考驗即係鬥智鬥力嘅一個即係位置啦。亦都我諗係睇藝術作品最好玩嘅地方。咁你眼光如果係清晰一啲，或者你肯花啲功夫啊，你所閲讀嘅嘢咪可能多啲咯。咁如果你稍為懶少少嘅，咁啊可能睇得少咗咯，會係。咁我覺得呢個亦都唔係一定壞事嚟嘅。即係作為作者，如果我係一個作者，我冇一個所謂叫做保證要個觀眾完全明白晒所有嘢噶嘛。我會有一個咁嘅諗法咧，可能好自私啊呢個諗法。咁但係同教書唔同，教書就要 make sure 或者學生即係你知道我做緊乜嘢咯。但係我諗做創作其實可以有得走盞嘅。我睇陳生，我唔係好擔心呢樣嘢。我覺得嗰個溝通上邊嘅問題，主要就係要睇嗰個大家嘅 intention 係咪真係想了解。咁但係當然點解你個 message 要特別某啲人要即係唔關事嘅人要了解你咧？咁即係個個藝術家都話有啲嘢要講，咁然後就要人哋去了解你，了解得唔啱又話錯咁咪我覺得未免太自大咯。但係調翻轉嗱，我想講咧，藝術門檻好低嘅，即係你指住個3歲嘅細路，佢畫張畫俾你，你都話佢係藝術家嘅。咁你真係又用咗你大半生時間嚟到去研究藝術，咁又係藝術家。即係其實嗰個門檻咁低咁闊，咁我又覺得可能因為呢個咁嘅方便，令到藝術係可以存在於我哋生活嘅任何一個角落或者 level 咯。我自己就會比較用一個樂觀啲嘅角度去睇咧，就係話唔同嘅藝術你就會有唔同嘅人嘅共鳴。但係當然嗰個市場嘅決定亦都係，譬如話好似我相信唔係好多人睇得明啊齊白石啲嘢，講真。但係當然佢嘅名咁大，同埋啲嘢賣到咁貴咧，嗰啲人就會願意多啲去了解究竟嗰件嘢係乜嘢事。咁但係另外咧，我又見到一啲新近嘅一啲發展咧，特別係當代藝術咧，就係佢貼近生活到一個地步，你分唔到佢係生活定係藝術咯。
即係話有個 artist 做出嚟做一啲公益嘅嘢，咁然後咧一般人咪覺得佢做緊公益嘅嘢咯。但係擺翻喺啲公益嘅嘢擺咗喺藝術嘅場合咧，佢又變咗藝術喎。咁啊變咗咧就係話藝術嗰個內容一方面不斷地擴展啦，另外咧就係話嗰個藝術嘅 application， 即係嗰個應用嘅範圍咧又擴展緊喎。所以藝術最有趣嘅地方就係不斷咁，我覺得流動可能係佢嘅 core 嚟嘅，即係話佢不斷咁變化。但係咧市民嘅反應同埋即係藝術生態圈嘅反應，同埋一般市民嘅反應。如果我要做一啲細緻啲嘅分類咧，我估計要答你嘅問題係比較容易答啲嘅。即係唔好將觀眾睇成一個人或者係一種人。其實我哋嘅社會有好多種人。某程度有啲人認為，如果你嘅作品有成個城市裏邊有5個人明咧，其實你已經好幸福㗎啦。即咁喎。咁其實 OK 喎。咁你煮餸，個個都覺得佢唔好食，係有5個人覺得好好食，咁你都繼續煮㗎啦嘛，已經係。咁我諗如果抱持咁嘅心態咧，唔好去講話價值啊、將來個 market value 啊等等嘅話咧。因為呢啲係附帶物啊，但係呢附帶物好多時會抽埋嚟作為一個整體討論啦，咁你就會好多混淆咯。即係話值幾多錢，有方面鍾唔鍾意，其實你明唔明？咁呢啲我覺得呢啲問題一嚿嚿咧斬翻開去答咧就容易答啲啊。我係希望人哋睇得明嘅，但係唔好一眼就睇得咁明啦，最好俾少少空間俾觀眾思考下。好，咁其實就時間咧就都差唔多，咁睇下係啦，睇下台下觀眾有冇想發問。我睇到今日題目就同到底有冇真正嘅意義嘅東方藝術啦。咁因為個東方性嗰個問題咧，就阿陳教授都成日都帶領我哋討論㗎啦。咁我覺得香港嚟計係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嚟嘅。喺70年代，頭先李世莊博士講嘅咧，係一個好犀利嘅年代嚟嘅。即係嗰度除咗我覺得即係嗰陣時嘅水墨畫嗰個興起咧，就唔單止阿呂壽琨先生嘅，即係佢嗰啲香港有嶺南派嘅承傳啦，有一批嶺南派嘅畫家啦，咁啊又有李壽琨先生啦，亦都有劉國松先生啦。咁我做學生嗰年代就好得意嘅，成日聽到佢哋喺度激辯咧，乜嘢先至係筆墨？咁其實咧，你如果講東方藝術、東方畫嚟計咧，筆墨同埋線條都係好緊要嘅。咁我覺得另外一個角度去睇就係，即係香港嘅東方性啊，就唔係淨係水墨畫家去討論。咁你當陳福善係水墨畫家定係水彩畫家咧？咁同埋阿韓志芬先生，佢哋3位都好有趣。即係你見到韓志芬先生、阿呂秀坤先生，就阿陳福善先生，佢哋都係從一個好傳統嘅畫畫方法，突然間係蛻變到一個係好創新嘅方法，有一個有西方觀點，但係裏邊背後咧都係有一個所謂即係佢哋覺得嘅一個東方思想喺度。咁呢一個出現喺香港呢個地方咧，我覺得係好即係我回顧翻咧，即係覺得即係比起台灣，比起當時嘅大陸嚟計咧，係犀利好多。咁我覺得即係呢個東方性嘅香港性咧，係嗰個年代開始去討論咧，係有意義嘅。從呢幾位藝術家去嗰個觀點去討論，即係同埋另一樣嘢就係香港嗰陣時候嘅觀眾咧，都係一個好大嘅推動力，同埋一個推動者。因為香港嘅推動者咧，就唔單止係中國人喎。嗰陣時候個 Hugh Moss 啊，同埋呢個 Nigel Cameron 啊，佢哋對於推動呢個新水墨個，後尾譚志誠做埋館長啦嚇，即係佢哋推動呢個新水墨嗰樣嘢嗰個力度同埋佢嗰個能夠覆蓋嘅層面咧，就唔係一啲傳統嘅畫家或者係傳統嘅畫咧可以做得到。所以佢嗰種當時嗰個突然間可以國際性咁解咧，都係有佢嘅理由喺度嘅。
咁我覺得呢個即係我覺得今日個題目就都幾好啊，但我相信個時間就可能就比較唔夠啦，就難深入啲去討論。咁我覺得呢個即係你哋主辦得單位有呢個咁嘅題目係非常之好嘅。咁我都非常之贊成阿陳教授同講嗰個線條嘅問題，因為其實我哋講立體，中國人嘅立體即係嗰種線條嘅重要性咧，都唔單止喺藝術嗰度，就喺設計嗰度一樣嘅。其實明式家具係全世界都推崇嘅咧，佢唔係講個 form 嘅，都係講個線條。佢亦都唔係講個功能，都係淨係講個線條。唔好意思啊。哦，唔該晒，唔該晒，多。咁睇下，哦，好。回應翻幾位講者同埋剛才嗰位朋友講中國嘅線條啊，同埋西方有冇影響到西方嘅大師用咗我哋中國嘅線條或者中國嘅一啲水墨嘅精神去畫佢嘅西方畫嘅咧？咁我覺得咧，其實即係其實睇得到好多西方嘅大師，譬如好似係Franz Klein 啊、Robert Motherwell 啊、Jackson Pollock 啊，佢哋都係承認自己係受咗東方嘅文化去影響，去創作，即係利用咗啲線條啊，利用咗啲 stroke 啊，嗰啲大筆大墨嗰啲好似隸書啊嗰啲咁嘅方式去創作佢嗰個抽象嘅作品，成為超級大師。咁啊，我哋睇翻，以照快，我哋又睇翻有我哋中國或者香港有冇一啲重要嘅畫家去學咗西方一啲重要嘅或者一啲頭先講過嗰啲 core value 啊嗰啲方式啊，去創作自己具有東方有西方色彩嘅作品咧咁樣。咁我覺得香港都係有嘅。其實我哋睇好似係何百里先生啊，佢都用咗好多西方嘅一啲塊面啊嘅技法去寫佢個東方嘅作品。其實咧東西方，我覺得咧就頭先所講，都唔需要話咁重視，一定要劃分咗一條線喺度。其實咧大家都會影響緊大家。其實咧各方面都有佢嘅優點喺度。就呢個係我個創作嘅自己一種少少嘅心得嘅係。多謝各位。你哋有冇想回應啊？仲有冇邊位朋友有問題或者意見想發表？咁如果冇呢，就其實都非常之開心咧，請到3位嘉賓嚟分享嘅，咁都算係唔同嘅角度啦。咁亦都嗰個藝術嘅實踐呢，係亦都有啲唔同，但係又好似喺頭先嗰個問題度呢，其實都係有都幾多嘅共通點咁樣嘅。咁但係當然好似頭先嗰位咁講啦，就係其實呢個問題非常之大嘅，咁嗰個時間關係呢，其實都真係話好難非常之深入咁樣去講啦。咁但係我都相信，就算好深入去研究嘅時候呢，其實都應該有啲問題未必就係咁快或者咁容易可以解決得到嘅。咁但係我都會諗就係，如果作為藝術創作者呢，其實就係反而有問題就先至有藝術創作咁樣咯。咁其實如果冇晒問題嘅話呢，其實我就覺得根本就唔需要藝術嘅。咁藝術都係想去一個解決問題嘅切入方法咁樣咯。咁就好多謝大家今日出席呢個講座啦。咁啊，聽日呢其實都仲有2個講座㗎。咁樣係啦。咁啊可以睇我哋嘅Facebook 啦。咁樣咁啊多謝各位。係。OK， 好，係啊。3位一齊影啊！
第四位，冇埋你，唔好意思。我哋應該。哦，多謝。